個星期我哋見面，呢個星期我哋又見面啦，係咪？係。記得冇？記得。一個説話，一親一功德，啱唔啱？係。所以今日我邀請我香港嘅一個好朋友游師傅啊，我拍檔嚟㗎，今日為你哋示範素食，我哋掌聲鼓勵我個好朋友。你做咩咁快走啊？我梗係要走，我唔走做咩？呢個今日你係主角，我唔係喎。唔係都要你喺度睇住我嘛。首先咧就好感謝大家走嚟八卦，唔係我八啊，係我八卦，係咪啊？你唔八咯，你係八佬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咧就係首先就多謝大家嘅嚟臨先啦嚇。咁啊俾機會我喺度同大家叫做示範啦，其實就跟你哋學嘢就真嘅。係嘛？咁今日嗰個話題咧就係我最出名嗰啲啊！你好出名啊！四季養生食療，大家知唔知咩叫食療啊？食療，食療，食療即係話我哋喺街市日常去街市買到嘅菜蔬，咁咧就係首先第一件事就要認識菜蔬嘅對食咗之後對人體嘅好處啊！即係有咩食用療效功效，係嘛？咁最重要一樣嘢，除咗知道好處之外，仲要知埋嗰啲衰嘢，咩寒啊、涼啊，即係嗰啲四氣五味啊、溫涼寒熱脾嗰啲咧，辛甘苦鹹酸嗰啲啊。舉個例子，家下夏天即係個個都知道夏天街市有苦瓜啊嘛。咁苦瓜有咩好處啊？清熱解毒咯，咁有咩衰嘢啊？寒咯，咁喺烹調嗰方面又點樣搞掂啲寒啊？加薑啊嘛，我唔中意我加胡椒得唔得？喂，你食過指天椒炒苦瓜未啊？試下啦。唔炒咪撈咯，係咪啊？目的係乜嘢啊？啊，驅寒啊嘛，係咪？啊，所以就重點喺呢度。同時間咧，我哋可以配搭啊，知唔知啊？喺菜蔬喺食療嗰方面嚟講，我哋都知道5種顏色啊。邊5種顏色啊？紅色啊做咩㗎？入心臟咯。啊，黑色腎咯。啊，仲有咧綠色肝咯，白色肺咯，黃色係脾胃，即係咁解，得嘛？啊，咁咧有時候講到咯喎啊！而家係春天4季養生係嘛？其實5季㗎，春天、夏天、長夏、秋天同埋冬天。長夏嘅意思我哋講緊爭秋奪暑，即係點解啊？即係太陽出嚟就曬死咯，太陽落山嗰陣時就清清涼涼咯，忽然之間就落場雨咯咁啊，係嘛？嗰叫做爭秋奪暑，就開始喉嚨痛咯，燥啊嘛，燥熱咁解咯。咁我哋要識得去補翻佢啦，係咪啊？補唔係淨係話哎呀補身唔係㗎，係咩啊？係補充失去的。阿妹妹飲緊啖水，點解飲水啊？口渴啊嘛，頭先出汗啊嘛，係咪啊？補充失去的水分咯，係嘛？第二個補咧就係滋補、滋潤咁解，係嘛？第三個咧就係修補。最重要呢個得唔得？修補啊，佢唔夠血啦，貧血啦，食翻啲嘢去生翻佢，養翻啲血咁解咯，係咪啊？啊，好啊嘛，得嘛？咁啊講到咧就係4季養生咩嚟㗎？阿媽話俾我聽，條命緊要啊嘛，生命啊，身體啊，恢復平衡，重點係預防輔助治療或者預防疾病嘅發生。我哋知道春天潮濕啊，係咪啊？好多細菌滋生啊，過濾性病毒啊，咁我哋係咪要飲翻啲靚嘅涼茶？係嘛？阿師傅攞啲涼茶俾大家試試好唔好啊？行過幫下我手試下，睇下飲到我啲乜嘢配方。係啦，俾啲杯大家同我試下，啊！
幫下手飲下，春天保健嘅，得嘛？個個都係天氣潮濕，咁要利水去濕、消暑、涼血。中醫講嘅涼血，即係點解啊？清除血液入邊嘅毒素。有時成日出街食嘢，煎炸嘢肥膩多啊嘛，係咪啊？個個都中意啊！你係咪中意食煎炸嘢啊？即係我炸啲好嘢你食好唔好啊？不過你同我飲咗杯涼茶先喎，咪唔好食咁多喎，得唔得啊？順喉㗎，係咪啊？大家可以試一試嚇。有咩藥材藥先？你飲一啖先話俾我聽。我次次飲親都條氣好順嘅，講嘢都大聲啲嘅，所以我咪都未揸。我都飲緊，係咪啊？試咗先講嚇。Cho mày ăn này thế nữa. Đây. Đấy. Cái này咧就係 for 春天啊！利消暑、利水、去濕、去濕、清血液、涼血。點啊？好啦，飲晒啦。繼續啦，仲有啊？正唔正啊？係，梗係啦，好嘢梗係要大家分享啊，係咪？甘甘甜甜。飲到入邊有咩藥材啊？仲有咧？夏枯草、甘草、嚇？涼粉草夠涼啊嘛？好似有啲木棉花。有冇木棉花啊，輝哥？冇喎。生地、熟地、生地涼氣，熟地補血。黑豆，黑豆啊！黑皮車嗰隻知唔知啊？高蛋白質同時間咧就係滋陰補腎，生翻啲頭髮，係咪啊？同時間咧就係清除血液嘅毒素。冬夏咪春天嘅時候，天氣潮濕，就好多我哋叫做瘟疫啊嗰啲病啊。得嘛細菌滋生啊，咁就幫助我哋身體抵抗疾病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夏枯草係清肝熱，主要咧就係日常出街食嘢嘅時候咧，咪食咗好多煎炸熱毒咧。夠啦。生地、熟地、烏豆啊，即係黑豆、夏枯草、甘草，5樣啊，點解有4樣啊？5樣，黑豆嘛。有冇份量？梗有份量啦，我每樣我哋叫做4兩啊，香港正4兩，4兩呢度應該係每樣，你每樣50克咯，煲5公升咯，每樣50克煲5公升，50克烏豆，50克夏枯草。50克甘草，跟住就俾各50克，煲個半鐘，煲到啲黑豆淋身，係黑豆浸過嘢，
黑酒浸過嘢，係主要係清熱涼血、滋陰補腎，係啦所有血液嘅毒素可以係小便排出體外，使到血液入邊有足夠位置帶氧氣、足夠水分，啲血唔會結塌。係好，我就要代茶飲咯。三高啊嘛，我血脂高、血糖高，又搞到血壓高，啲血液又酸性。血壓低可唔可以飲？你點樣低法先？咩原因低先？血液係咪含水分少先？血糖低、血壓低，冇問題啊。係啊，你排除血液入邊嘅毒素就得㗎啦。飲落去啱飲嘅，即係啱咯。唔好飲嘅，細佬飲多杯啊，走啦，走咗啦，嗌佢唔啱啊，走咗啦。佢哋有冇放糖啊？嚇？冇放糖。甘草唔使俾糖。哦，甘草係甜㗎。甘草甜嘅，熟地係甜嘅。甜嚟。熟地啊嘛，係咯。呢個咧就係春天嘅保健嘅涼茶。咁通常我哋香港都係坐低就飲杯茶啦，就未必食個包嘅，反正就係飲杯涼茶先，跟住即係食啲好嘢咁咯。咁咧除咗呢個係春天嘅保健涼茶介紹俾大家之外咧，我哋都為大家準備咗一個冬天補翻佢喎。冬天點樣補啊？所有長期素食者、老人家、小孩子，基本上咧都可能貧血啊，好多種爭啲啦，可能係嘛？咁咧就中意補翻身嘅。咁而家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個，好似我攞個獎嘅呢個，叫做紅糖蘇貢棗，咩嚟㗎？紅糖咯，用薑啊、紫蘇葉、紅糖3樣嘢都夠㗎啦。你啲傷風感冒係咪啱用啊？紫蘇葉、薑、紅糖，驅寒暖胃，係咪啊？冬天有嘅呢個。冬天嘅。唔係飲㗎，食㗎。我要嚟煮咗啲紅棗、龍眼肉。我教授話俾我聽，慈禧太后都食佢㗎，但係慈禧太后食嗰陣時咧就淨係食得紅棗咯。呢個可以影下相先係嘛？如果唔夠食入邊仲有紅糖蘇貢棗，阿師傅頭先睇住個紙講係嘛？薑，大肉薑啊！大肉薑知唔知啊？生仔嗰啲啊！唔好買水薑啊！嗰啲含水分多啊！薑嘅驅寒暖胃嘅功效藥用價值比較少啊，所以我就選擇大肉薑。然之後就係加紫蘇葉、大糖、過年蒸年糕嗰啲咧，天冷嘅呢個。你可以搶翻口食，我哋咧就係同啲老人家講咧，就係每樣執3粒，沖泡1公升滾水，代替茶嚟飲。頭先我哋煮咗啲糖啊嘛，煮咗啲糖嘅時候，原來係片糖，而家高溫加熱情況底下，將佢改變為單糖即係葡萄糖，溶解於水。喺個口嗰度含住都 feel 到㗎啦，立即俾人體吸收，唔需要再吞落個胃嗰度再消化，好舒服嘅。同時間呢個我又落咗桂皮啊，驅寒暖胃。細佬，我俾粒紅棗你試下先嚟啊！做咩怕醜啫？冇失手勢啦！多謝天，頂手好食咯。
啊，有冇大師嘛？師傅啊，係咪幫我哋就先咁多層幫咗就鏟到起沙，係啦，啲紅糖包住粒紅棗，係啦。咁咧就泡水咯，代茶飲咯，係嘛？係啦。點樣剪？1斤糖，1斤紅棗，4兩龍眼肉，10克紫菜10克，係啊得，10克紫蘇葉，半斤薑。啊？啲薑好食。係咪要剝埋嘅？啊，食得就自己剝。啲薑好食。試嘛啲薑。芝士冷啊！芝士冷咧，執幾粒落個樽嗰度啊！食少一餐飯啊，嗰個腸胃減少一餐負擔啊！啊！點樣鏟得到啲沙？同大家講下點樣鏟得起沙，咪就咁煮一路煮就起沙咯。啊！你炒住啲薑先，白鑊殼將烘乾，利用高溫加熱方法破壞薑嘅酵素，跟住咧就加入滾水，半斤薑就半斤滾水，1斤糖。師傅你賣啲整啲擺埋啊你。整得嚟賣啊！喂，有冇人反應啊？整得嚟賣喎，係咪啊？使唔使揾個靚樽入住佢啊？一陣間影張相先係要雷射先得，如果唔係搞唔掂。點樣做啊？啊？點樣做啊？啱啱先老友記叫我整得嚟賣，你問我點樣做啊？輝哥，點樣做？你同佢搞。問下師傅，師傅，佢叫你整得嚟賣喎，師傅。跟住阿老友記問我點樣整喎，咁應該點樣答佢咧？得唔得啊？得㗎，好舒服㗎，係咪啊？可以唔係咁甜啊，師傅。唔愛咁甜咧就梗係得啦，點解唔得？減少啲糖喎，係咪啊？不過問題喺度啊嚇，儲存時間。其實呢個食用療效應該係每樣3粒加1公升滾水沖泡嘅。係啊，肚餓咧就食埋啲渣，咁就可以食少一餐飯，或者下午茶餐，咁啊變咗個腸胃負擔少一餐。好啊，師傅嘅整得嚟賣啊嚇！快啦嘛！3粒紅棗，3嚿薑，3粒龍眼肉，1公升滾水，喂浸住佢咯，一浸嗰啲糖咪化咗為葡萄糖咯，葡萄糖咪迅速人體吸收咯。咁薑喎，促進血液循環，加快新陳代謝，跟住有足夠嘅 energy 熱能，係咪啊？咁對腸胃嚟講就食少一餐飯啊嘛，但係營養分、纖維素、驅寒暖胃嘅功效喺晒度，就係咁解啦。上癮㗎，係咪啊？上癮㗎，係啊，啊，係咪啊？舒服嘅。頭先細佬，你頭先你話唔食嘅，啊？咁你食啲鴨黃魚咯？好似食得最多你喎。咁你翻去煮你咪唔好咁甜咯，係咪啊？係嘛，輝哥，我哋頭先係落咗2斤糖，係2斤糖。咁你咪1斤半咯，1斤都得嘅。我哋試翻唔要咁甜，咁咪俾1斤糖，啱啱好包到嘅。過嚟啊！包到呢啲。呢個咧。
師傅，嗱想產出嚟賣咧就俾少少掌聲，同阿師傅要求，我哋啲老友記話佢煮出嚟賣，佢話煮好辛苦，好，應承你哋，幾時？而家開啊？俾我一日時間準備好冇？聽日就有，好冇？聽日有冇人訂啊？訂落單落單，好落單啦！好，我哋我成本我哋計好低，係咪？加少少人工就好啦，係咪？大家方面，多謝尤師傅啊！最緊要咧就係嗰個保健養生，因為個個都係食啲菜蔬好寒啊、涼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食得好舒服嘅，即係唔需要切多兩片薑，呢度煮咗俾你㗎啦。長期食素者作為保健養生嘅食療，100%冇問題。嗱，上癮啦！慈禧太后都食喎，真係叫你食唔食咧？啊！好啦，繼續啊！阿靚仔攞啲過去嗰邊好嘛？咁咧，跟住第3個咧，我就同大家介紹嗰個係整咗個麻皮排嘅先好嘛？包咗個紫菜卷先啦嚇。阿哥仔你嚟幫個手咯喎！呢度我哋係為大家準備咗5種顏色嘅蔬菜啊！咁頭先同學仔又問我入邊有咩㗎？咁我話頭先你煮嘅你都唔知，唔係啦，頭先你煮㗎嘛，冬菇嘛，鮮冬菇啊，鮮冬菇切粒乾炒喺鑊爆香，跟住寒啊嘛，咁少少胡椒粉，唔係胡椒粉，胡椒粒拍碎，知唔知啊？買啲胡椒粒翻嚟，白鑊烘乾攤凍之後打成粉末，用架攪拌機撳掣咪得啦。我唔中意喺出邊買嗰啲胡椒粉啊，因為唔知俾人溝啲乜粉落去，我唔敢講。所以咧就係白胡椒粒炒熱，攤一攤佢先，用個攪拌機打成粉末。爆香啲鮮冬菇，你中意咩菇都得啦，係咪先？雞髀菇杏鮑菇即係雞髀菇嗬。雞髀菇、秀珍菇、秀蘭菇，係咪死啊？有冇秀蘭菇㗎？有。秀蘭菇、秀珍菇，即係新鮮嗰啲菇啊，就唔好俾草菇，因為草菇嗰啲噏味咧，嗰啲胡椒唔夠力啊，明唔明啊？我哋攞啲鮮冬菇切細粒，好似粟米咁大粒，喺個鑊嗰度烘一烘佢先，唔黐鑊，唔好俾油，聞到香味轉色軟身，利用高溫加熱方法將個菇嗰啲噏濕毒出咗嚟先，跟住就適當地撒少少鹽花落去，比例係1:100，100克用1克鹽，有鹹味嗰啲菇水就出咗嚟啦，跟住寒，所以就落胡椒碎。爆香之後咧，就加埋粟米、南瓜、牛蘿蔔，幾多種顏色啊？冬菇、粟米、南瓜、牛蘿蔔，4種，得嘛？炒熟攤凍，跟住加豆腐。豆腐咩色啊？即係5種顏色齊晒咯喎。咁然之後咧就加麵粉，麵粉啊！麵粉咧就係我哋係用1斤豆腐4兩麵粉，仲有一樣嘢嘅，個個都啱食嘅係即食，我哋叫燕麥啊，麥皮啊，麥片啊，知唔知啊？過來啲水一滾起食得嗰啲啊，做咩啊？係咪脆口啊？鬆化脆口嚇，跟住陣間你食過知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又揾張紫菜，紫菜有咩益處啊？有咩好嘢啊？唔知，有碘，有鈣，係咪啊？嚟自海的啊嘛，跟住有海鹽，係咪？紫色入腎，就包住佢。咁啊，紫菜有兩邊嘅，一邊係鹹嘅，一邊係光滑嘅，梗係要鹹嗰邊，因為黐住啲
豆腐蓉，OK， 幫下手示範一次。啊，好簡單。阿細佬識做㗎，翻嚟捉住佢。一陣間你唔好啦，一陣間你幫我篤窿啊！攞支牙籤俾細佬，快啲！阿哥哥仔，俾啲牙籤佢。唉，攞張保鮮紙，篤插窿喎，記得。嗱，好似包三文治咁啊，薄薄地捲埋佢，捲埋佢。跟住包140度高溫的保鮮紙，得嘛？之後記得插窿放氣。如果你唔插窿放氣咧，一蒸佢就漲身，漲身就逼爆，逼爆就裂開，裂開就散晒。啊？蒸熟，蒸熟之後咧兩種方法，第一種咧就攤到完全凍晒，放喺雪櫃零下18度就得，4度雪櫃就得。食嗰陣咪拎出嚟，拆咗張保鮮紙，切開一片片喺個 pan 嗰度煎得唔得啊？如果易結鑊唔黐鑊嗰啲，一滴油都唔使俾。咁你黐鑊冇辦法啦，你咪揾隻唔黐嘅咯，咪60蚊一隻，黐咪掉咗佢咯，啱唔啱啊？唔使落油，煎香佢。因為入邊啲麥皮脆卜卜 ，OK， 冇得壓力嘅，一陣間可以試一試，係咪啊？一陣間你蒸埋呢兩條喎，一陣間整條啊細佬試下。你識唔識煎嘢啊？揸筷子啊？揸筷子㗎。識唔識揸筷子啊？揸筷子唔識，唔識我揾隻手套俾你。識嘅就攞兩對筷子，阿果仔攞兩對木筷子俾阿細佬，一陣間考下佢識唔識揸筷子啊！揸筷子食嘢係咪啊？唔識唔識揸筷子啊？識啊！唔識又攞個叉俾你咯，好嘛？叉，睇到嘛？好簡單嘅，唔需要搞咁多樣，一點埋就得㗎啦，啊！一撳埋就得㗎啦，包咗保鮮紙，插窿放氣，跟住蒸佢大約10分鐘，係嘛？蒸熟佢，跟住攞出嚟煎就得，炸就得，啊？整埋佢啊？即係有少少掌聲鼓勵咧，可能。如果唔係咧，佢係大大細細整少啲嘅，係咪咁講？啊！我哋呢個油心就啊！冇得油。整靚仔啲咯喎，一陣間就蒸埋佢就拎出嚟切埋佢。記得攞個叉俾阿細佬喎，唔係一陣間佢誒篤唔到喎嚇。好。做咩啊？犀利！你整緊呢個嘅時候咧，我咧就爭取時間就教大家整埋嗰個夏天啊，好嘛？阿果仔拍檔拎埋嗰啲淮山出嚟，唔該你啊！淮山有咩好處啊？喂，原來淮山有曬乾嘅，有新鮮嘅嘛？菜檔嗰啲新鮮淮山咧係菜蔬啦嘛，曬乾嗰啲咧藥材咯，佢話係咪啊？咁紅棗咧曬乾嗰啲係藥材咯，新鮮嗰啲咧水果。哦，叻仔，水果杞子都係咯，係咪？咁咧呢啲屬於係一般嘅平補或者叫清補。平補嘅意思係平衡啊，知唔知啊？舉個例子，我哋紅棗、杞子、淮山燉啲黃耳啊，燉湯啊，燉黃耳啊，用個椰盅裝住嚟燉得唔得？而家好興㗎，
原椰啊，鋸咗個椰漿，係咪啊？放晒落去彈，睇，哇靚仔到不得了！呢個煮埋佢先至係蒸埋佢啦。好，你自己睇下係咪啦？使唔使送支筆俾你揸住啊？不得了！我一陣間送支筆俾你，你又得了我支筆咁咯。淮山有咩好嘢啊？層皮黃色，啲肉白色，黃色係脾胃，健脾開胃，白色係肺，潤肺，係咪啊？健脾開胃潤肺，仲有係補氣。補氣嘅意思係黃色係脾氣，唔係鬧人嗰啲喎。消化系統功能活動，恢復正常，即係啲大便恢復正常，唔會大便唔會溏瀉，食得屙得瞓得嗰啲啊，明白嗎？冇負擔，所以通常都係講緊係淮山。仲有阿媽話正氣。好似我咁啊，淮山正氣，食多啲淮山好氣啲啊，講嘢大聲啲。亦都係夏天啊嘛，生果。我貪佢靚仔，所以買哈密瓜。如果你唔中意咧，就你中意嗰啲蜜瓜，得嘛？唔好出咁多水嗰啲喎，而家煮到好多啦，一淋水喎。跟住係蘋果。蘋果知啦係嘛？高營養啊嘛！話俾你聽啊，呢個蘋果我12點鐘嗰陣時已經切㗎啦。唔使浸鹽水，浸鹽水就失敗。浸鹽水索水咯，一煮嗰陣時咪出水咯，唔係浸鹽水。俾啲鹽啊，100克蘋果1克鹽。撈勻佢，跟住咧1個檸檬嘅汁，大約2湯羹，新鮮檸檬汁，撈勻佢。如果因為落咗檸檬汁啊嘛，食嗰陣時酸，冇辦法啦，加啲糖咯。喂唔係喎，我食嗰陣時，嗱睇到嘛，唔愛啲檸檬汁都得㗎喎，留翻嚟浸第2次都得㗎喎，擺3日都唔黑。你如果唔係咁個做法咧，浸水咧，浸完水浸緊水嗰陣冇問題，浸完水就黑㗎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食生果盤啊，係咪啊？你有冇見過生果盤人哋切蘋果俾你食㗎？咁鹹定甜㗎啲蘋果？哦，點解會鹹啊？我啲甜㗎，我冇浸